認為作為藝人更加責無旁貸，要企出嚟講人話。我認為如果香港第一冇口罩咧，唔應該等到林鄭講廢話，嗰班咩四大咩王啊，嗰啲咩校長啊，即刻要攞1000萬出嚟，因為香港人 over the years 俾咗幾多億你賺，而家係直情係好實在嘅事，係要攞錢出嚟即刻幫，因為全香港人令你銀行有10幾億身家係香港人夾錢俾你㗎，都冇一個人講過一句嘢。咁代表咩啊？我覺得佢哋多數都係畏忌返大陸撈嘢嗰個關係咯。不過呢啲錢周啟生就唔會賺啦。我其實一路都係聯絡住好多嘢做嘅，啱啱仲有個新嘅經理人，係。咁但係而家咁嘅情況，你點做咧？即係個人個良知喺邊咧？我都係想講呢樣，即係佢哋，我唔會返去㗎啦，唔會。嗱，人就唔應該講 never 啊，但我唔知一件事，我真係我諗唔到有半個機會我會翻去。no， 難聽啲講，餓死都唔會，唔好搞我。